大家睇住啦，喺出邊排長隊都要食到嘅鹽焗乳鴿，喺屋企點樣先可以整出鹹香入味又爆汁呢？其實做法咧真係非常簡單，只要一個電飯煲咧10零分鐘就搞得掂啦。你哋按照我呢個方法整咧，保證唔會翻車嘅。整呢個鹽焗乳鴿咧，食材選擇就好關鍵啦。我哋最好揀呢種30日左右嘅嫩鴿，佢入味好多嘅，而且食起身咧鮮嫩多汁。我哋呢邊好似啲咁靚嘅嫩鴿咧，要成38蚊一隻㗎，唔知你哋嗰邊買緊幾錢隻呢？首先我哋喺啲乳鴿皮上面滲翻少少鹽同埋高度嘅白酒，用手咧幫佢捽一捽，鹽同埋白酒咧可以好好咁劈咗乳鴿皮嗰啲毛腥味。搓完之後咧，用水幫佢沖翻乾淨，再放到一隻大碗入邊。嗱，下邊嘅步驟咧就好關鍵啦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啦。我哋準備一壺100度嘅滾水，慢慢咁淋喺乳鴿皮上邊，等呢個乳鴿皮咧慢慢咁收縮，變得好實淨嘅。咁樣咧唔單止容易上色，陣間啲乳鴿皮食起身咧爽口脆口好多嘅。淥好嘅乳鴿咧撈出嚟烘乾水分，再加翻50克嘅生抽提提先，同埋10克嘅老抽上色。跟住咧仲要倒翻一包呢個五指毛桃鹽焗粉入去，佢係用呢個五指毛桃磨成粉調配出嚟嘅。一打開袋咧已經聞到好香嗰啲五指毛桃嘅香味啦。用佢整出嚟嘅乳鴿嗰啲顏色咧好靚嘅，而且咧食起身鹹香入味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再整翻殼花生油鎖住乳鴿嗰啲鮮味，再擠翻半個檸檬同埋1殼廣東米酒，再喺隻乳鴿咧裏裏外外成隻幫佢塗勻。我哋想要啲乳鴿食起身爆汁嘅話咧，記得喺個肚入邊灌啲料汁入去。跟住咧放埋一邊醃翻佢半個鐘。我每日咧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啦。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，唔該晒大家。電飯煲上邊咧放翻啲薑片、葱段同埋洋葱絲，咁樣咧可以增加啲葱香味，而且咧又可以防止佢底下黐底嘅。跟住咧就可以將醃好嘅乳鴿擺入去啦。剩低嗰啲味料咧全部都係精華嚟嘅，一齊倒埋入去。呢度我哋記得啦，整鹽焗嘅時候咧就唔好加水啦，如果唔係佢啲香味咧就會淡好多嘅。再控翻個蓋，直接撳煮飯鍵，等翻30分鐘左右咧就差唔多啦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蓋睇睇，哇，真係香到隔離村都聞到香味啊！齋睇呢個乳鴿嘅皮色咧，就知道肯定好食。撕開之後呢啲汁水多到啊，連骨頭都係香嘅。我哋咧亦都可以將佢剁成一嚿嚿擺盤，咁樣我哋嘅五指毛桃鹽焗乳鴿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學識嘅朋友仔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關注啦〜